有一個電影叫《海神號歷險記》（Poseidon Adventure），主角 Gene Hackman 飾演一位牧師。當郵輪喺大海翻騰，牧師認為必須走到船底先至能脫險，呢個係自信。另外一個叫 Julia 嘅電影，主角 Jane Fonda 飾演一個從小便冇自信嘅女孩。好彩佢嘅好朋友充滿自信，佢嘅男朋友亦都係好有自信嘅人，幫助佢成為一個有名嘅劇作家。小時候每做對一件事，父母、老師、長輩都會稱讚，感覺良好。久而久之，我哋便渴望別人嘅稱讚。其實最好就係我哋可以擺脫依賴別人嘅稱讚，而係自己充滿自信。當我哋面對一個困難嘅抉擇，會深呼吸。喺深呼吸時，橫膈膜下沉，壓喺小腸、大腸嘅腸絡細胞 enterochromaffin cell， 令其分泌 5-HT5 hydroxytryptamine。當 5-HT 黏附喺大腦神經細胞嘅 5-HT1A 接收體，人便容易產生自信。喺此有一種病人冇自信，唔係唔夠 5-HT， 而係唔夠 5-HT 嘅 1A 接收體。拆解方法係服500毫克褪黑激素 melatonin 或丁酸鹽。人多咗自信，便更容易有平常心，因而感到自由啦。